非常感謝各位喺百忙之中抽出時間出席今日嘅青年議會第3屆理事會就職典禮嘅第5屆創業迎人青年創業大賽頒獎典禮。有兩個層面，我哋係支援青年嘅創業嘅。第一咧就喺資訊提供方面咧，係政府有一個專題網頁，就叫做係創業由零開始。咁入邊咧就提供一啲最基本嘅資料，由到點樣成立一間公司咧，到個法律責任啊，到強積金啊等等咧，都有晒好清晰嘅一個資料嘅提供。第二咧，我哋都喺嗰個支援方面咧，勞工處有個叫做青年就業起點咧，我哋亦都有個青年嘅就業資源中心咧，可以提供一啲就實際上嘅硬件、電腦啊，所有嘅資訊系統加埋咧喺我哋嘅辦事處入邊有啲會議室咧係唔收錢去見客嘅。咁呢個有一個實質嘅支援。咁另外咧，扶貧委員會入邊亦都有一個叫做創業同埋創新基金咧，亦都鼓勵啲青年朋友咧可以申請。如果你嗰個意念咧係有個扶貧嘅，有個助弱嘅、紓困嘅，同埋係可以幫助啲受助人咧 empower 佢哋嘅所謂賦權嘅話咧，係可以咧有個撥款咧俾佢展開佢嘅創業。新嘅突破咧，我哋比去年咧，我哋上一屆咧有少少唔同。為咗推動香港呢個創業嘅文化咧，我哋咧帶佢哋去交流啦，例如去深圳。咁啊，深圳有好多嗰啲科技園嘅，我哋亦都帶佢哋去考察。除咗呢度咧，我哋有其他嘅工商嘅界嘅知名人士啦，好成功嗰啲商家啦，同佢哋分享嘅佢哋嘅經驗，幫助佢哋可以營商嗰個技巧啦，加強佢哋對個市場嘅認識同佢嗰個敏鋭性。香港係一個福地嚟嘅。首先喺地理上，我哋背靠祖國啦。大家都知道中國而家係最有經濟實力嘅一個 uprising 經濟實體啦。咁另外香港嘅稅制同埋法治都係舉世知名，我哋稅嘅優惠比較低嘅。咁呢個係先天優勢啦。第二樣嘢就係我哋嘅人才庫啦。我哋青年議會都聚集咗好多唔同嘅青年嘅工商界。我哋同香港青年一代呢，大家係有個好好嘅化學作用嘅。我認為呢，可以用我哋自己嘅優勢呢去帶動佢哋。咁同埋本身香港青年人呢，都係好有心思、好有創意。咁好似今屆創業比賽呢，我哋入邊有10隊，其實喺實體嘅創業計劃呢，同埋一啲虛擬嘅或者而家好興嘅共享經濟嘅創業計劃呢，我哋都睇到佢哋好有創意。我諗佢哋每一盤都可以獨立成為唔細嘅生意，對佢哋都一個係祝福，另一個係好有期望。今次我哋去到 final 啦，我哋啲10隊每一隊都好特別嘅。當然啦，10隻手指有長短啦。贏到第一嘅阿 Kelvin， 咁佢都係實至名歸嘅，因為佢除咗設計佢自己嘅玩具之外啦，佢係一個益智玩具嚟嘅。咁佢亦都其實贏過其他個設計嘅獎項。咁佢就係直接爭咗一啲起動嘅資金啦，同埋一啲人際嘅網絡啊，同埋一啲市場嘅推廣幫助佢嘅啫。咁所以我哋相信喺佢呢次嘅得到嘅第一，有好好嘅發展嘅，對於佢嘅公司嚟講。
好開心啦！咁我贏咗今次冠軍啦，首先要多謝呢個青年議會咁嘅機會俾我哋參加呢個比賽啦。咁其實我個business 係關於呢個環保產品設計嘅，我嘅產品通常大部分都係用啲環保嘅材料去做物質啦，咁樣做 design 嘅。